射嗰隻大狗咧，啱啱喺我身邊經過。其實佢應該咧就戴翻隻個口罩啲嘅，幫你戴緊，因為比較安全啲。因為你隻狗，你話佢唔咬人嘅，但係大狗始終戴翻口罩會好啲，即係保障翻途人嘅安全咯。因為頭先我感覺到有一隻物體喺我身邊經過咁樣啊。咁啊，呢度附近嗰幾棟嘢咧，你睇呢棟嘢都好耐歷史悠久啊！呢個交通意外報案中心咧，呢棟嘢好耐啦，呢棟。嗰度有一棟好細棟嘅嘢，呢棟係啦，呢棟都好耐，呢棟。呢啲係等人收購收地咁樣，再起個新樓咁，即係好似呢棟嘢咁而家。不過以呢個時候你入市買樓咁啊，睇你自己荷包有幾多水㗎嘛，同埋啲風險都幾高而家。唔係點解而家好多人結婚都唔生 B 咁樣咧？生一個 B 都有風險，因為呢邊係直去太古城個方向啦。呢棟嘢啱啱喺正嗰個太古城嗰個呢棟嘢隔離，咁啊太古城好鬼死矮嘅，啲舊樓啊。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山上行上山打老虎行山單車隊隊長，我係 Tony 啊。咁咧。而家帶大家嚟到咧太古城廣場啊，咁啊睇下太古城廣場個民生情況點樣先啊。咁啊而家個商場咧就比我疫情嗰段時間嚟咧，其實少咗有好多人其實都。咁啊而家呢度有間 GU 啱啱入去呢間 GU 嗰度睇完啫嚇。咁啊而家出翻嚟，咁啊帶大家喺呢度行翻個圈咁樣啦。咁啊，佢有兩邊有電梯落啦，可以有電梯同埋有呢個斜路嘅，呢個斜路方便一啲輪椅人士上落咁樣啦嚇。咁啊，亦都唔差嘅嚇。咁下邊嗰個係陳豪嗰咖啡啊，陳豪嗰咖啡有啲人喺度休息咁樣啦嚇。呢個係嗰度有間麥當勞啦，麥當勞上邊咧有戲院，戲院嗰度係。咁啊！之前咧有呢個初疫情之後都嚟過，有嗰個超合金10週年喺呢度展覽擺咗喺呢度咧，我都有嚟呢度睇過嘅。咁啊，依邊嗰邊再遠啲，後邊嗰條路咧就係去冰場嗰方向。冰場以前咧，我讀書同埋應該20年前嚟過呢度咧，咁啊嗰陣時好多人嘅。
咁可以帶大家再行一行呢度再睇下。咁其實好耐都冇嚟過呢度睇㗎嘛。呢度係日本嗰間配眼鏡嗰間嘢啦。咁啊，大家都知啦，呢邊以前係日本人喺度住多嘅。咁啊，近年嚟咧多咗啲國內人喺度住啦。咁因為你知東區多數都係啲福建啊、客家人嗰啲傳統嗰啲建制根據地嗰啲。你咁啊，而家我哋去咗冰場嗰邊睇下先啦。咁啊，轉頭再落去睇下嗰個有間誠品下邊好似啊。咁啊，呢度嗰個 Lululemon 仲喺度啦，Lululemon。咁啊，無人喺度啦。我哋去冰場嗰邊望下先。嗰啲皮好大。呢度咧未有樓之前咧係一個船澳嘅，即係太古公司嘅船澳。即係同我以前嚟個格局其實冇乜變化，只嗰啲店鋪啊唔同晒嘅，即係有啲店鋪。咁但係佢個格局咧，其實嗰啲上下格局咧，好似沙田新城市咁嘅款㗎，係咪？大家即係如果有行過沙田新城市咁就知啦。咁下冰場啊喺呢邊啦，樂安喺呢邊嘅樂安。嗱，呢度就係嗰個溜冰場啦，有冇以前咁墟冚？咁啊，呢度好似有啲翻新過，咁啊，而家有埋啲座位，咁以前冇呢啲座位好似，有樓梯咯，冇座位咯。以前我記得啊，張柏芝都喺度踩過溜冰。咁啊，除咗依個之後，以前黃埔嗰個好似冇咗啦，係咯，同埋九龍城嗰個九龍城冇咗，咁啊得翻，即係得翻依個係咪啊？而家嗰度變態食嘢添啊！嗰度以前嗰度唔係食嘢嚟㗎，我記得嗰度咧係依度入口，依邊入口，跟住攞咗冰鞋，唔知交入場費，咁就可以喺嗰個依邊嗰個門口出嚟。
你可以喺度玩啦。咁而家變咗食嘢啦，揾錢咁樣係。咁啲人可以喺度睇溜冰咁樣係咪啊？呢邊有間賣川檸茶嗰啲咁樣係啦。咁佢啱啱我嚟到遇到佢洗冰場嗰啲咁樣，咁算啦，唔睇住啦係。咁應該冇以前咁墟冚啊。因為而家啲小朋友啊，多數都係玩手機啊、玩電腦嗰啲多啊嘛，AI 時代啊嘛。咁以前我哋冇乜嘢玩咁嘛，梗係玩呢啲啦，或者做下運動嗰啲咁啊。而家啲小朋友少咗啊嘛。呢邊落安就唔去睇啦，咁我哋行下呢邊咁啊，兜個圈咁樣啦嚇。即係唔係成隻，唔係成隻呢度有間酒樓咩西苑呢間嘢。望入酒樓唔係好多人啦，有螺絲單啊。呢間店比較靜，呢間店之前喺銅鑼灣、金鐘都有。呢間賣啲家具。呢度有食嘢咩正豆啦，依家有間韓國嘢食，呢間我出邊未見過，好似新開，但係坐喺咁樣。即係比較露天戶外咁見仁見智咧，中唔中意咁樣坐？呢邊無印良品，即係環境比較靜。呢邊就G2000同埋 Uniqlo 咁我哋落去下邊誠品嗰度睇下，因為尖沙咀誠品又據聞咧就要執笠啦，咁睇下呢度嗰個環境係點樣啦。而家呢度下邊都係 Uniqlo 啦，都係有啲嘢食咁樣。
呢度成品仲喺度啊！咁啊，帶大家入去兜個圈啦。睇下而家嗰個情況係點樣先啊？誠品生活太古店啊，大家入去望下先啊！呢邊係兒童館啊，呢邊兒童館又兜個圈啦，應該兜到出嚟嘅喺嗰邊，我諗。以前好多小朋友睇書嗰啲嘢，而家都冇咪嘅，即係個風氣啊，唔係咁好嘅。以前咧，如果你哋又去個 Page One 嗰個年代咧，即係話好墟冚啊！啲細路喺度睇書，啲 family 好多，即係而家依度變到唔係書局嚟㗎，賣衫又有喺隔離嗰邊食嘢，嗰邊應該都係誠品嘅，嗰邊都係咁，嗰邊我哋唔過去嗰邊。呢度買啲寵物嘅食物嗰啲咁樣啦，係啦。嗰邊都係買嘢食咁樣。呢度有啲英文書咁，但係其實佢而家啲書咧，通常都好多都係抽樣檢查過晒，咁唔係以前咁樣。以前咧就咩書都賣到嘅，大家都明㗎啦。大家都知道而家好多都查樣抽樣，咦？呢本嘢都仲喺度啊！居然有達賴喇嘛嘅咁樣。啊，奇怪係咪先？可能佢哋啲英文唔係好識啊，咪應該以前 Page One 個年代最光輝最輝煌。如果你買書嘅話，而家嗰啲，就唔好講啦。咁我哋落埋去下邊嗰層睇下，下面嗰層可能賣書賣得多啲。
即係如果你樣樣嘢都查嘅話，咁啊，即係好似田雞哥講，咁我拍部電影咁你乜鬼都查，咁我點拍啊？咪先係咪啊？嗱，呢度有啲雜誌賣，有啲外國嗰啲日本嗰啲啦，係啦。我哋睇下啲歷史書啊，有冇少咗啲嘢係嘛？我而家睇落去咧，都係呢啲都係台灣嘅書，台灣啲書比較即係好啲咯。如果你睇啲簡體書就唔好睇啦咁樣。我見呢度都係台灣書，冇乜簡體書。有簡體書多數都係啲三中商嗰啲自己決定啦嗰啲咪，我都不必多講。樓下就賣書多㗎啦嘛，咁佢中文書都好齊其實，都同以前 Page One 嗰啲差唔多啦，都係呢啲咁嘅書咯，成日都係呢啲咁嘅書。呢度裏邊就變咗賣衫。我依間應該係大陸啲咁嘅呢間。呢邊有一鋪又冇開，呢邊買啲台灣食物咁樣。哇！呢本嘢居然仲喺度以前已經有賣過呢本，咁可能佢翻新咗啲內容。人流啊有，不過睇書人比較少咯。其實鼓勵大家睇多啲唔同嘅嘢，吸收多啲唔同嘅嘢，增加自己嘅知識。咁啊，知道多啲嘅真相啊，係咪先？
咁啊，依邊下邊咧唔係無印而家，啊變咗迪卡龍呢邊啊。迪卡龍又唔帶大家入去睇啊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先啦。係記得關注、分享我哋啊 ，follow 我哋個頻道，知唔知？如果想加入我哋咧，留個 message 俾我，留翻個電話號碼或者 WeChat 微信 ，OK。好，拜拜。